過關，我哋潮州人係最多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哋個家鄉災礦，冇辦法揾食。其實有幾多人想漂洋過海，離鄉別井？其實人哋就鄉賤，過翻嘅生活唔係咁容易捱噶。係，阿爸，你以前都講過，喺外邊我哋潮州人係最齊心，大交上嚟，再直到加建啦，才向呢最嚟相好。但係點解我哋家鄉嘅加建啦，就成日喊打喊殺咧？哎呀，心哥，你唔係想打交嘅咩？根本踩到上心口咯，唔還手啊？咁咪係咯？唔係，因為我哋讀書少，冇學識，唔明理。你退啊，空就照能，烏着最計做瓜。所以我哋潮州人要爭氣，要讀多啲書。如果唔係，世世代代都好難出人頭地。哎呀，講話咁講啫，但係呢頭都冇學校，唔通叫我哋行幾堂路走去讀書咩？如果真係要搞學校嘅話，我第一個捐錢，將呢一間祠堂修建下，辦一間學校，等我哋鄉里啲細路個個都有書讀。冇錯，我哋係家健啦，我哋係家健啦，大家一齊齊心，萬眾一心，做咩我哋都會成功噶。